聽嚟下一首請準備。好聽嗰啲歌真係要等一陣㗎嚇，一定係咁嘅。姑姐，係，你咁靚，咁都要俾我哋嚇飽下眼福先得嘅。唔係喎，點解咁佢就得喎？點解唔得？好冷靜啲，我哋啲音響哥哥好專業㗎，擺個你唔好咁樣啊嘛，擺 pose 咯，唔好咁樣玩嘅啫。係啊，啱啦。好難得啊，玉姐，你等等下。好似